Hello，大家好啊！咁近年呢，因為要預留時間返香港啦，咁所以去旅行嘅次數呢就少咗好多。咁但係嚟緊呢，就唔使再返香港啦。咁我仲有10日大假剩啦，於是呢，就睇下有冇平機票。結果呢，竟然俾我買到來回 Romania 嘅機票，只係26磅咋。咁就係咁呢，我臨時計劃咗呢趟5日之旅。Romania 咧就位於東南歐嘅，咁佢喺土耳其附近。咁雖然相比其他歐洲國家咧就比較冷門嘅，咁但係佢擁有豐富嘅歷史啦、自然景觀同埋文化遺產，咁比我想象中咧係更加有驚喜嘅。我首先咧就搭早機飛咗去 Brussels，咁呢度咧係由機場去搭巴士咧去市中心，只係半個鐘嘅車程。咁上車嘅時候咧，當地人就叫我唔使俾錢。原來 Brussels 咧由今年4月開始咧推行呢個綠色星期五嘅計劃，咁所以咧就逢星期五咧市內係巴士免費嘅，咁就係咁咧誤打誤撞咧就享受到呢個免費交通。落車之後咧，就行咗古城先啦，咁感覺咧都幾乾淨舒服嘅。咁呢度咧就係古城中心嘅 Council Square 啦，咁係全城最熱鬧嘅地方。咁四周圍咧都係呢啲色彩繽紛嘅歷史建築、咖啡店同埋餐廳嘅。咁跟住咧就嚟到呢個黑教堂啦，咁佢係 Romania 最大嘅哥德式教堂嘅，因為1689年嘅一場大火咧令到外牆咧就燻黑咗，咁所以有黑教堂之稱嘅。咁跟住再行去咧，就係呢個 Robb Street 啦。咁呢條街咧係歐洲最狹窄嘅街道之一嘅，最窄嘅位置咧就淨係得1.3米嘅啫。咁可惜咧，由於兩邊嘅建築外牆老化啦，出現灰泥同埋啲碎石剝落，咁有呢個安全風險。咁所以自舊年起咧就會封閉到而家都仲未重新開放嘅。最後一站咧係諗住去 Temple Mountain 去俯瞰呢個 Brussels 嘅全景嘅，咁但係下中途咧我就問咗啲落咗山嘅遊客啦，咁佢哋話山頂咧就景觀麻麻地，因為好多樹遮住咗，咁所以最後咧我只係山腳休息咗一陣，咁咧就結束咗第1日嘅旅程啦。原本第2日嘅中午咧就打算係坐巴士去市表嘅，咁但係 host 咧就話市表冇乜特別，咁就反而咧主動提出咧就揸車帶我去附近嘅山區行下，咁難得有本地人帶路啦，於是我掙扎咗一輪咧就決定改行程啦。有山區嘅風景咧都好靚嘅，咁放眼望過去咧都係一望無際嘅山景，咁仲見到好多牛羊咧喺草地上面咧，即係好悠閒咁樣食草嘅。咁由於羅馬尼亞係東正教國家啦，好多時候咧喺山上咧都會見到十字架嘅。回程嘅途中咧就經過呢個 Sinara 嘅，咁我哋咧就順便落車咧就行咗一陣嘅。咁 Sinara 咧以前係羅馬尼亞嘅皇室同埋上流社會嘅避暑勝地啦，咁所以保存咗好多19、20世紀嘅啲歷史別墅，咁每間嘅設計咧都好有特色嘅。另外咧呢度最出名嘅景點咧就係有呢個古堡嘅。第3日咧就係星期日嚟嘅，咁就去咗一間英文教會崇拜啦。咁教會就唔係好大嘅，但係弟兄姊妹咧都好友善。咁原來教會係同呢個 Firm Foundation Romania 有合作嘅，咁所以間唔中咧都會有海外嘅短宣隊咧過嚟體驗同埋服侍。崇拜完咗之後咧，我就搭咗2個鐘頭巴士咧去呢個 Sighisoara 啦。咁呢度係羅馬尼亞保存得最好嘅中世紀古城之一啦。咁同時亦都係歐洲少數到而家咧仍然有人居住嘅中世紀城堡城市嚟嘅。咁成個歷史中心咧就已經係列入咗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嘅。咁本身古城咧就係最大嘅景點啦。咁你只要漫步呢啲石板街咧，就已經好有中世紀嘅氣氛嘅。咁入到古城咧，就會見到呢座建於14世紀嘅 Clock Tower 嘅。咁燈塔咧就可以睇到成個古城嘅紅屋頂嘅。咁之後咧就去咗呢個德古拉伯爵傳說佢出世嘅屋啦。咁就而家係改建咗成餐廳同埋一啲展示空間嘅。咁跟住咧就再沿住呢個 Covered Stairway 咧就慢慢行上去。咁呢條有頂木梯咧就有大概170級嘅，咁一直咧就通往呢個山上嘅教堂嘅。另外古城外面咧仲有呢一間 Holy Trinity Church 嘅，咁係屬於羅馬尼亞嘅東正教教堂啦。咁係建於20世紀初嘅，採用呢個拜占庭嘅建築風格。咁佢大圓頂配上呢個雙鐘樓咧，而內部咧亦都係滿布色彩鮮豔嘅呢啲聖像壁畫嘅。咁夜晚咧我就搭6個鐘頭車咧就去旅程嘅最後一站啦。咁就係 Romania 嘅首都 Bucharest，亦都係Romania 最大嘅城市。
朝早未夠6點咧，我就到咗 Bucharest 啦。咁我首先咧就沿住市中心呢個最出名嘅勝利大道咧就慢慢行嘅。咁呢度咧就聚集咗銀行啦、豪宅啦、酒店啦同埋歌劇院。咁加上咧充滿住法式嘅建築風格咧，咁所以咧 Bucharest 咧曾經係有呢個小巴黎之稱嘅。咁一路行到嚟呢個室內拱廊咧，咁佢係一條19世紀嘅玻璃頂拱形通道嚟嘅，咁連接住兩條街嘅特色。咁佢咧就成條走廊都係呈 Y 字形，中間有呢個黃色嘅玻璃屋頂，咁啲自然光咧就喺上邊係灑落嚟嘅。咁裏邊就有酒吧啦、cafe 啦、有啲餐廳仔啦。咁朝頭早咧就好寧靜冇乜人，咁但係咧夜晚係應該會好有氣氛嘅。咁跟住咧就去咗呢個舊城區啦，而呢度咧亦都係 Bucharest 最熱鬧嘅地方啦。咁裏邊咧周圍都係呢啲咁嘅特色嘅餐廳啦、酒吧啦同埋 cafe 嘅。咁除此之外咧，舊城裏邊亦都有好幾間教堂。咁我覺得最特別咧就係呢個舊皇宮聖安東尼教堂嘅。咁佢咧就係 Bucharest 最古老嘅東正教教堂之一啦。咁曾經係舊皇宮嘅一個宮廷教堂嘅。咁雖然經歷咗好多次嘅戰火同埋修復，咁但係都仍然保留咗中世紀個核心嘅建築啦。咁裏邊咧就係金碧輝煌嘅，咁就係有佈滿呢個傳統嘅聖像畫。咁而舊城咧仲有一間超人氣書店嘅，咁佢係由19世紀嘅銀行改建而成嘅。咁白色空間咧配上呢個黑色嘅旋轉樓梯咧，就一共有6層嘅，咁啊非常適合去打卡。未到9點咧，我就搭巴士去咗呢個 Thermal Bucharest 啦。咁呢度係歐洲最大嘅室內熱療中心之一嘅。咁佢結合咗溫泉啦、水上樂園同埋 SPA 嘅，全年嘅泳池水溫咧大概係30度左右嘅。咁裏邊仲有大量嘅一啲熱帶植物啦，有水中酒吧啦、餐廳啦、桑拿啦，同埋啲水上滑梯嘅。咁佢裏邊咧主要分為3個區域嘅。除咗有唔同嘅泳池之外咧，咁佢每日咧都仲有好多免費活動嘅，例如水中健身啦、一啲伸展班啦、香薰療程等等嘅。咁亦都有呢個電動按摩床咧，都係免費㗎。咁我咧就參加咗其中一個steam room 嘅活動啦。咁就係用咗一啲lemongrass 嘅海鹽咧去做身體磨砂，跟住咧再敷一個herbal 嘅泥 mask 嘅。咁可惜時間就有限啦。咁我淨係參與到咧其中一個活動嘅，我買咗嘅咧係呢個 morning special 嘅。咁75 won 咧就可以玩到 Galaxy 同埋 The Palm 3個半鐘。咁另外咧都仲有其他優惠嘅套票嘅。咧係真係可以玩足一日嘅，咁尤其坐完長途車嚟呢度輕鬆下咧就真係好正嘅。如果下次再嚟 Bucharest 咧，咁我都會再去呢一個地方。放鬆完咧就搭翻車出市中心去咗呢個 Palace of the Parliament 嘅。咁呢座建築咧係世界第2大嘅行政建築啦，咁同時亦都係全球最重嘅建築嚟嘅。咁1980年嘅時代起啦，咁拆咗咧大概1/5嘅舊城區，咁動員咗超過2萬名工人，咁建築咧係大概有1100個房間嘅，總面積咧仲去到呢個365000平方米咁大嘅。咁不過由於而家係仍然係政府嘅建築啦，咁所以係一定要跟導賞團嘅啫，咁而只可以參觀到咧大概係4至5% 嘅範圍嘅。咁附近咧仲有呢一間新起嘅 National Cathedral 啦，咁佢係 Romania 最大嘅教堂嘅，亦都係世界最大嘅東正教教堂之一。佢同Palace of Parliament 一樣級數啦，都係一個超級巨型嘅國家工程嘅。咁教堂喺2010年正式開工啦，咁但係到2025年咧就已經完成咗呢個主要嘅建築啦，咁舉行咗呢個開放儀式嘅。咁但係佢內部工程咧都仍然進行中咯，咁所以咧我今次只可以喺外面參觀，咁入唔到去睇咧都係有啲可惜嘅。最後一日咧，我就去咗 Obo Market 啦。咁呢度係 Bucharest 最大最地道一個傳統市場嘅。咁 Romania 咧係歐洲著名嘅名產物國之一啦。咁品質非常好之餘咧，價錢亦都唔貴嘅。咁我試咗幾款唔同嘅花蜜啦，每款味道咧都好有特色嘅。咁最後忍唔住咧就買咗幾張返屋企。咁就係咁咧，我5日嘅Romania 之旅咧就正式結束啦。咁雖然 Romania 咧唔係嗰種第一眼就令人哋哇聲嘅國家啦，咁但係整體都唔錯嘅。咁我覺得咧係值得一去嘅國家。咁今次唯一係有啲可惜咧，就係冇去到士布啦。咁佢嗰度係有1年1度嘅一個 International Theatre Festival 嘅。咁希望下次有機會可以再去啦。咁最後咧就同大家 share 翻呢次嘅行程表嘅。今次就講住咁多啦。咁大家記得 like 啦。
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咁你哋亦都可以隨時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下集見啦，拜拜。